啱啱換咗一個小小嘅穿大甲，好靚咧。其實我有諗過要唔要整呢個，因為咧一嚟啦，我就係驚篤到狗仔，篤親狗仔就唔好啦，因為呢個始終都係 good friend 嘅狗，唔係嘅，全部狗都係驚篤親佢哋。但係點解後面整咗咧？咁就係因為其實我同我自己真係狗玩嘅時候，我都係整緊穿大甲嘅。咁其實就唔會特別篤到佢哋啦。如果除非你係好用力咁樣整到，如果你係輕輕力抱佢或者同佢一齊玩咧，就唔會篤到嘅。同埋再加上拍片嘅需求啦，所以我就整咗落。我特登整咗一個超級薄嘅甲片，唔係尖嘅嗰種，仲要係。靚之餘又唔會篤到狗仔，咁就真係一舉兩得啦。唔講啦，我而家趕時間，快啲換衫過去。我而家就已經出咗門口啦。我個咪喺我嘅嗰個袋度，冇拎出嚟。啱就嗌個 Kita 外賣啦，用咗85蚊買咗2杯功夫茶。我唔知點解佢會咁鬼奇怪啦！佢個頁面咧，其實出邊就寫咗免運費，但我俾錢嘅時候咧，佢都係叫我俾咗10蚊嘅運費。所以其實呢度係好恐怖嘅，因為佢呢個位係超級近嗰個馬路啦。然後我係行過有勁大陣風噶咯，都係會係好大聲，超級恐怖，真係勁嚇人。彷彿他下一秒就要撞過來的樣子。好啦，我唔講啦，要快啲進攻我個朋友嘅屋企，行幾步路就到噶啦，好近嘅啫。咁大隻嘅，除下先。大隻咗啲嘅，同埋嗰啲路紅咗。Hello。Hello 姨。哇！你咁興奮啊！咁開心嘅事，走啊！好的，喂，咁有面，佢都好靚，想點？我而家已經喺屋企11點半沖完涼，我手機冇內存啦，錄唔到啦。你睇下狗仔啲相，